大家好，我係設計師阿 Ben。好多業主咧揾我嘅時候咧，都會問我，佢哋間屋咧想好多嘅儲物空間，咁咧同時咧又想設計個美感喺度，問咁樣得唔得嘅？咁我話其實係得嘅，但係咧事前嘅準備好緊要，包括空間嘅規劃、個設計揀顏色同埋嘅細緻部分咧，我哋都做得好。咁其實間屋咧就會好平衡噶啦。我哋今日嚟到慈正邨呢個350尺嘅兩房單位，戶主咧係中意木色嘅配搭之餘咧，又要家嘅溫馨感覺，所以咧我哋喺呢度咧配搭咗80%都係淺木色，包括木紋地磚都係用偏淺色嘅系列。咁咧，其餘都用咗少少嘅深色嘅門板配搭，令到空間有翻啲層次。由於業主咧係好多珍藏嘅玩具同埋漫畫書，所以咧我哋喺廳裏邊咧特別安排咗好多唔同嘅櫃咧，俾佢放呢啲佢嘅珍藏嘅。特別喺梳化上面呢個櫃咧，咁啊一排櫃，咁咧就俾佢可以放到好多唔同嘅珍藏啦。咁咧由於就唔想個設計太悶咧，咁我門嘅開法都有兩隻嘅，一隻咧就係呢隻玻璃門，咁樣咁大門開嘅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向上開，咁咧佢可以有唔同嘅擺法。咁喺呢間屋裏邊咧，我有一個設計嘅位都幾特別嘅，係業主要求嘅。咁由於咧呢個屋裏邊咧淨係得一排窗啊，咁但係戶主咧就想喺主人房同埋女房咧都會睇到呢排窗。咁咧，但係佢又想咧個廳裏邊有翻啲陽光，所以咧我特別喺個房門同埋喺呢個主人房呢個位置都做咗個大玻璃，等啲陽光係可以都射到落嚟嘅日頭。咁咧，如果夜晚咧想有啲私隱空間、私密嘅空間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閂翻埋個窗簾，我哋係啦，咁就可以有一個私密嘅空間啦。咁業主咧因為想有好多儲物空間啊，咁其實咧我兩間房咧裏邊咧都做咗地台床嘅。咁地台床高度咧，我通常都會做1.5尺，即係450高。咁通常有2級樓梯嘅。咁啊啱啱就裝到個篋，同埋都裝到好多嘢嘅。咁嚟緊咧，其實呢個部分上邊咧，我間房我就唔想去太壓抑啊，咁我做咗一個茶鏡玻璃、茶色玻璃嘅，咁就令到個空間感咧就會增強翻啦，唔使全部門板。咁咧業主咧喺呢間屋嘅另外一個需求咧，就係其實咧佢想個廳咧就係空多啲。原因係咩咧？就係因為佢有時會有多幾個親戚或者朋友咧會上嚟一齊食飯嘅。咁佢中間空多啲咧，咁就可以放一張活動餐台。咁咧呢張活動餐台咧喺我哋設計嗰時候咧已經幫佢揀咗出嚟㗎啦。咁咧佢又幾好嘅，其實又可以坐到4個人食飯，又可以6個人食飯。最盡咧其實佢可以係8個人食飯嘅。係啦，咁咧就可以有更多嘅唔同嘅選擇，咁係幾好嘅。好，搞掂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呢條片，請大家 like、訂閱同留言。想知道片裡面更多資訊嘅，可以 PM 我哋。